各位老友記，大家好！今日我哋整個鬼馬油炸鬼，材料有油炸鬼、鯪魚肉同埋白胡椒同埋生粉，係咁簡單。我哋先處理咗啲鯪魚肉先啦。我哋加少少胡椒粉，辟咗嗰啲腥味。如果有果皮嘅話，都可以加埋落去。直接魚檔度都會有啲打好咗嘅鯪魚肉，我哋都可以用嘅。然後我哋加半殼生粉，加佢嘅黏性，撈勻佢。我哋加一隻蛋白，撈勻佢。我哋可以再加入適量嘅生粉，因為水分有啲多。慢慢撈下，你就會發現開始起膠㗎啦。我哋順住一個方向嚟攪佢，咁就唔會反㗎啦。慢慢見到增加咗黏性啦。我哋可以搭啲鯪魚肉嘅，令到佢起膠。好，我哋而家處理炸鬼，我哋剪佢大約2隻食指咁闊啦。我呢度做咗個錯誤示範，我哋其實可以將個頭同尾剪少少，咁一間煎嘅時候呢，就容易啲企穩。我哋釀鯪魚肉嘅時候，兩邊都要沾一沾啲生粉，咁容易會黐埋嘅。釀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拎隻羹，畢少少鯪魚肉，慢慢釀上去，唔使心急㗎。我哋將所有油炸鬼都釀咗鯪魚肉先。釀完之後，喺個面度撲少少生粉，一陣間容易煎啲，唔會黐底。我哋而家開鑊啦，我哋開個中小火，加啲油落去。因為鯪魚肉有水分，小心彈啊！我哋首先將魚肉嗰面向鑊度煎，先煎香咗嗰邊先。全程 keep 住一個小嘅火，慢慢煎香佢，唔使心急㗎。你睇魚肉嗰邊開始有少少焦啦，我哋可以再煎多佢一陣。差唔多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反面，將其他都煎香埋佢。另外冇魚肉嗰啲邊呢，容易啲燶嘅，小心啲。
煎到個香脆就可以㗎啦。差唔多啦，我哋可以撈起佢，用廚房紙吸去多餘嘅油分。等我試食一嚿俾你聽下啦，幾脆？希望你會鍾意我今日介紹嘅鬼馬油炸鬼啦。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多謝你啊！我哋下次見啦〜